Hello，大家好。今日試下畫下素描伏爾泰，跟住咧就拍一拍視頻我哋畫一個頭像嘅時間咧，一般咧係一張紙咧就要裱好佢，裱好佢咧就上面一樣大細，左右一樣大細。呢張紙係垂直咁樣嘅一個狀態。咁咧就畫架擺放同埋呢個觀察咧，畫架擺放同觀察咧就要唔好個頭咧唔好個頭咧就盡量咧就唔好轉得太多，個眼睛咧就直接咁樣左右咁樣掃一掃。頭輕輕咁樣，包括頭唔喐，眼睛咁樣射一射，咁就可以睇到對象。咁呢個觀察咧就好重要。點解好重要咧？因為如果你轉個頭轉得太多嚟睇咧，就會有啲變形。